啲襯我 feel 大咗呢度，佢一樣識咗。所以每一啖都好似有啲蝦肉都啖啖肉咁樣，好食啊！啲嘢都 OK 之外，係個景好正啊！你睇下依家呢個天色係 That's what I want。升級做呢個哇遠景大套房啊！呢度啊，直接就可以望到佢哋嗰邊嗰個遊樂園嗰個摩天輪啊、城堡啊，慳咗1600蚊啊！我咪好叻啊！耶！係私人沙灘啊！呢度係酒店專用嘅沙灘。我覺得今日嚟到呢度真係非常之好嘅選擇啊！我哋去旅行啊，不嬲都係應使則使，應慳則慳。我哋發揚窮遊精神 ，cheap 地都可以玩得好過癮。我哋唔使做特種兵去露營瞓街邊，我哋唔使去手信鋪嗰度勁試食充飢嘅，我哋又唔使帶環保袋去食打邊爐火鍋。我哋一齊去窮遊自由行。我哋去完監獄博物館之後，返咗去酒店梳洗一下，我哋就去到呢一間海邊非常有情調嘅餐廳啦。